通知廚房。Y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我想分享一個連小朋友都啱整嘅朱古力布甸，只需要棉花糖、忌廉同朱古力就做到噶啦。今次就由我囡囡親自操刀去做呢個甜品俾大家睇。首先我哋要準備呢啲大粒嘅棉花糖，我唔會建議大家用細粒平時愛嚟放喺朱古力奶上面嗰隻嘅棉花糖。然後就攞個磅去確保我哋有足夠嘅份量嘅棉花糖。之後就將棉花糖同埋忌廉，或者你可以用牛奶都得嘅，放落個煲入邊先。跟住去晒咯。個盤咁重同咁大，阿女當然需要啲時間慢慢倒晒啲棉花糖落去啦。倒晒之後，我哋就開中慢火，慢慢一度攪一度煮佢。要煮到啲棉花糖溶晒順滑為止。阿女佢就好認真咁樣一度攪一度煮啲棉花糖啦，冇錯噶，啲棉花糖一度攪住佢，如果唔係好容易就會煮燶噶啦。棉花糖大概煮到佢5分鐘之後，就已經差唔多溶到七七八八啦。我哋就將指定份量嘅朱古力放埋落去一齊再煮。之後繼續用中慢火，將朱古力同埋棉花糖完全混合，順滑無粒為止。棉花糖同埋朱古力混合咗之後，攪嘅時候佢會比較困難，有阻力㗎。呢個時候如果係你小朋友攪緊嘅話呢，你最好過去幫佢手，因為咧對佢哋嚟講呢係有啲難嘅。同埋大家可以呢個時候試一試味，如果發覺唔夠甜嘅話，可以加多啲糖㗎。棉花糖同朱古力混合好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哋放喺2個小杯入邊。喺呢度我用咗一個大杯，先發覺呢咁嘅份量係唔夠嘅，所以後來我將佢換咗做2個細杯，不過我就冇影到。將佢哋放咗入杯之後，我哋就放喺雪櫃嗰度雪佢6個小時或者以上。咁一杯完美嘅朱古力布甸就完成噶啦。雪好咗嘅朱古力布甸拎佢出嚟，我哋就喺上面放一啲細細粒嘅棉花糖上去，再用火槍燒一燒佢，同埋撒一啲朱古力碎上去，等佢賣相更加靚仔啲。呢個朱古力布甸嘅質地真係非常之軟滑，充滿住濃濃嘅朱古力味。俾一啖阿女試下先，阿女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！好好味啊！吓，阿女去咗邊？佢食飽飲醉，梗係走咗去玩啦。啲清潔啊、洗碗呢啲，梗係我呢個老坑去做噶啦。最後嘥多你30秒提你，食材嘅份量已經寫咗出嚟啦。睇唔切嘅話，就喺上述嘅網址重溫。要知道我啲食材用咩牌子嘅話，就睇睇呢個短片嘅info。睇晒成條片都仲有嘢唔明嘅話，歡迎你嚟到我 Facebook 嘅專頁或者 YouTube 呢度留言俾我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，希望呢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。訂閱完之後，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